最近同朋友喺戲院睇咗 4K 修復版嘅《幽靈公主》，唔知點解，雖然自己過往都好中意睇宮崎駿嘅戲，而我都幾肯定自己會好中意呢套，因為本身好中意狼啦，同埋我估佢嘅 theme 都係同守護大自然有關咁樣。但係今次係我咁大個以嚟第一次完整地睇晒呢套戲，而我好慶幸係可以喺戲院度睇，而唔係自己喺屋企就係 stream 住咁樣睇，因為喺個大熒幕上面可以睇到呢套戲，聽到佢嘅音樂，其實係真係好震撼，同埋佢真係好 deeply resonate with 我，感受係好深嘅，因為所有嘢都太真實啦，包括啲細節位，即係例如套戲裏邊有野豬咁樣啦，which is basically the poster child of 香港嘅一啲人同動物嘅衝突啦。咁而睇戲嗰日，全場嘅人係一齊坐到片尾完晒先走嘅。我估呢套戲對嚟得睇嘅人都有一定嘅意義同埋重要性。踏出戲院嗰下，覺得果然係宮崎駿嘅電影，所有嘢都好 handled with care 啊，同埋一種成熟啊，一種 elegance，即係佢好動人、好溫柔咁樣 deliver 到一啲好清晰、好強嘅一啲 stance 出嚟。咁套戲最重要嘅 theme 就固然啦，即係講緊人類同埋大自然之間嘅衝突，係咪真係要揀其中一邊呢？定係其實係要嘗試共存，去 build bridges instead of 即係想消滅咗對方咁樣。咁但係同時其他嘅 theme 佢哋都處理得好好，即係例如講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啦，男主角同埋幽靈公主佢哋係嚟自唔同嘅世界，有唔同嘅人生經驗，唔同嘅 childhood 同埋 upbringing 咁樣。咁最後 instead of 我哋平時成日會見到嘅一啲happy ending 啦，兩個喺埋一齊啊咁樣，佢哋夠愛大家同埋尊重大家，去知道 the best thing for them 係 to stay apart 咯，即係大家繼續去 serve 佢哋自己嘅 communities 啊，同埋繼續分開去住，同埋守護佢哋想守護嘅人或者動物咁樣。有時覺得講 fear or love 好似好老土咁樣，但係人大咗就發現其實呢個係一個好 valid 嘅 discussion 嚟嘅，亦都係一個真係要諗嘅一樣嘢。你諗下出咗嚟做嘢之後，有幾多決定其實係 driven by fear？ 當講起 stability 啊，講起可能要買樓啊，要照顧一個家啊，有幾多係怕失去一啲嘢而做嘅一啲決定？好多時其實係好 understandable 噶，因為好多呢啲恐懼其實係 learned 嘅。例如你怕捐錢，怕俾人呃，係因為呢個世界真係好多立心不良嘅人，係會 take advantage of 一啲純粹想做好事嘅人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怕黑係因為見過鬼。當然好多時候其實都係杯弓蛇影，但係當你習慣咗 driven by fear 嘅時候，你就會好多嘢都係寧願安全啲，好多時候就會 compromise， 怕蝕底，怕俾人呃，怕受傷，選擇唔去相信別人，相信呢個世界嘅好。咁相反，如果一個人係 driven by love 嘅話，係會點嘅呢？其實已經有好一排冇諗呢個問題。對上一次講起係約朋友出嚟傾偈，然後佢同我講，當佢企喺人生嘅交叉點度，佢諗起我 quote 過 Tick Tick Boom， 即係 Jonathan Larson 寫嘅音樂。佢會問自己究竟想係 driven by fear 定係 love？ 但今日再次諗起呢樣嘢，係因為覺得男主角好 embody 到呢樣嘢。佢身邊嘅人好多都好現實，唔係話有啲咩錯，有啲咩問題，純粹係經歷咗好多嘢嘅人，失去過好多嘅人會有嘅諗法。例如有人會話呢個世界本來就係殘忍，唔係我哋被詛咒，而係呢個世界本來就係一個詛咒。亦有人會話活着嘅本質就係痛苦，而亦都係呢班人分別都抱持好強烈嘅意見啦，會揀要企邊一邊，然後就用盡全身嘅力氣去憎恨敵方。無論係人類又好，定係幽靈公主嗰邊又好，大家一心只係想將對方消滅，完全冇諗過有共存嘅可能性。呢個亦都係 driven by fear 嘅好例子。但係男主角呢，之所以佢咁珍貴，成套戲嘅關鍵就係佢，就係因為佢好傻仔。套戲最後嘅一句說話係：當戰爭暫時完結咗，大家都嘗試揾方法共存啦。有人話
我哋最後都係贏唔過一個坦率真誠嘅傻仔。我諗話佢傻仔就係因為佢係 driven by love， 講出嚟都尷尬，而且如果佢生存喺今時今日嘅香港，都一定會俾人恥笑。無可否認喺今時今日嘅社會又或者呢個世界生存，其實我哋都開始變得好 cynical。當個世界燃燒緊嘅時候，你仲諗住要憑愛同埋勇氣去戰勝一切，係有啲黐線，係冇可能嘅，係太理想主義。但係事實上呢個亦都係套戲其中一個好 hopeful 嘅位。朋友睇完之後話無力感好重，呢啲我都明，亦都有同感。但係無可否認，一個俾到我好大希望嘅位，就係 despite everything， 佢話俾我哋知，一個人係有力量改變好多，一個人係有能力去改變 the course of history， 而呢個亦都係史實。例如二戰時期有啲德國人會俾一啲被追捕嘅猶太人匿喺自己屋企啊，甚至靜雞雞安排佢哋去坐火車走咁樣。喺度順帶一提啦，其實套戲裏邊會提到邪惡，會有邪神呢一個概念啦。我估佢都係俾小朋友容易啲消化，即係好明顯有好人同埋壞人嘅，呢個世界有正邪之分嘅咁樣。但係其實睇翻個故事，身為一個大人咁樣去睇，你就會諗邊個係壞人呢？有冇一個人係真係 truly evil？ 就算你話套戲一開始嘅嗰個野豬成為咗一個邪神，佢係咪真係邪惡呢？定係佢純粹係 driven by fear， 而 fear 變成仇恨？就好似電影裏邊會講咁樣，仇恨其實係一種會 contaminate 你靈魂嘅一樣嘢啦。咁我諗同樣道理啦，二戰嘅時候或者任何戰爭嘅時候，其實有幾多人係真心係邪惡嘅？定係其實有更多嘅人係 driven by fear 去做一啲自己都唔 proud of 又或者 regret 嘅一啲 decisions。朋友睇完呢套戲問，雖然喺戲裏邊個戰爭暫時完咗，但係其實個世界真係會改變咩？人類依然會想開發嘅森林，唔通佢哋真係會守承諾，搵方法同個森林同啲動物共存咩？我唔知要幾多個好似男主角呢啲人，呢啲理想主義者，呢啲 driven by love 嘅人，先可以足以改變到呢個世界。我淨係知道少咗佢，呢個故事就唔會係咁。就純粹會係兩班人永遠咁樣廝殺落去，呢個世界會因為少咗男主角呢一種人而變得更差、更加殘忍、更加 cynical。我哋需要更多嘅人去 build bridges. We need to communicate。 睇完呢套戲，其中一個好大嘅感受就係可唔可以更多人睇？定係其實好多人都睇過呢套戲，但係冇俾佢足夠地感動到，冇俾佢啟發到，真係會將戲裏邊講嘅嘢實踐出嚟。套戲其實係1997年拍嘅。最近見過一個電影嘅對白，話其實當我哋 consume art 嘅時候，其中一個最好、最神奇嘅感覺就係當你發現一啲可能你經歷過、你諗過、你感受過嘅嘢，以為係 unique to 你自己嘅，但係點知 there it is， 你睇嗰本書或者你睇嗰套戲，咦，原來有另一個人同我一樣都有呢啲 sentiments， 都有呢啲 thoughts 嘅喎。原來我唔係自己一個。睇呢套戲嘅時候感覺亦一樣，原來喺1997年或者更加耐之前，一早已經有人係好在乎呢個議題，在乎到係整咗成個動畫出嚟。咁但係點解咁多年之後，我哋依然係做緊我哋而家做緊嘅嘢？即係點解呢個世界依然係好似未學得識咁樣？點解依然係要不斷地 make the same mistakes？ 人類幾時先會學到謙卑，學到同大自然同埋其他生物共存嘅重要性？最後想講 We must keep creating。 好感激呢個世界有一個宮崎駿，見到佢即使知道呢個世界咁嘔心，有咁多問題、仇恨，人類不斷陷入戰爭，但係佢依然選擇繼續活好每一日。都不特止，仲要用佢嘅聲音，用佢一支畫筆去抵抗呢個世界嘅荒謬。佢冇放棄過呢個世界，冇放棄下一代，依然緊守崗位，將一啲自己相信嘅價值觀、一啲訓示、一啲啟示傳俾下一代。幾年前我紋咗 verse 呢隻字喺身上邊 ，verse， 其實係 Dead Poets Society 入邊引用 Walt Whitman 嘅一首詩 O Me O Life。
講到點解要活着，究竟呢一切係為咩？我哋應該追尋啲咩？然後詩人自己回答咗自己嘅疑問，佢話：That you are here, that life exists, and identity, that the powerful play goes on, and you may contribute a verse。就係咁簡單。個世界有你冇你都係會繼續運轉，你唔需要做啲咩驚天動地嘅事，你只要 contribute 到你自己嘅小篇章就 OK 嘅啦。然後電影裏邊 Robin Williams 嘅角色問 What will your verse be？ 大家要保重，繼續做好自己，做一個善良嘅人，約定一齊見證時代嘅變遷。好似電影入邊嘅長老同男主角講，要用澄淨嘅眼光看清楚事實嘅真相，咁就得噶啦，咁就足夠噶啦。我哋下次見。